嗱，望翻先靚唔靚啊？呢個裝修同埋佢呢個搭配 O 唔 OK 嚇？業主咧重新真係又翻裝咗10幾萬嘅呢一個單位啦。但係入到嚟廚房係咪有啲唔同咧？我哋嗰啲櫃門啊，所有嘢佢都係有換晒㗎啦嚇。所以講咧，佢呢一邊咧都會整潔啲嚇，比較現代化嘅呢個裝修嚟嘅。但係咧，佢係利用翻我哋嘅飄台嚇，做咗榻米嚇，床墊咧我哋放過去嚟講咧。真係成個空間感咧就會覺得會大啲，咁我哋呢一邊活動空間就靚啦。咁佢呢一度咧係做咗一體成型嘅呢一個櫃嚇，咁我哋同樣嘅戶型嚇都係有喺賣緊嘅話咧，都係要52-53萬，所以咧你多翻幾萬蚊有呢啲裝修，我覺得都係算得比較值少少嘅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期主持人嘅歐雲仔啦嚇。今日嚟講咧，收到業主嘅降價風嚇，呢個單位咧之前都有出過嘅嚇，依家業主坐唔住啦。賣咗個零星期啊，依家要降價，又降2萬蚊嚇。咁呢個單位嚟講咧，喺我哋愛琴海呢個萬田超市上方嘅一個單位嚇，129個平方嘅嚇，然之後咧3房2廳2個廁所，全屋真係裝修咗10幾萬嘅呢個裝修啊！哇，咁講真句，呢個單位圍到嘅話咧，只係4000零蚊。40零萬可以咁講翻嚇，所以講咧，如果近期有關注我哋愛琴海嘅大單位嘅話咧，嚟可以睇下呢條片嘅。咁依家企響嘅話咧，就我哋愛琴海嘅風情商業街呢度啦。依家仲落緊微微嘅小雨嚇，所以講咧真係收到風嚟講，即時要影俾大家去睇啦。咁樓下嚟講咧，衣食住行全部都齊全翻嘅，落嚟有嘢食啊，零食鋪啊，同埋咧我哋嘅一日三餐。都係可以解決嘅。咁我哋嘅呢個方位過去嘅話咧，50米度啦，就係我哋3期嘅交通中心嚇，好快好近嘅，有直達到我哋蓮塘關同埋羅湖關嚇，70分鐘嘅時間，25蚊嘅飛價就可以到達嘅啦。咁如果大家咧覺得喂，歐雲仔我唔想落樓去食嘢喎，我想自己買翻喎，得唔得啊？得嗱，咁斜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海鮮嘅綜合市場嚇。都係有瓜果蔬菜買翻嘅。咁如果大家對翻我哋呢一個海鮮綜合市場咧唔夠好啦，嗱咁我哋去翻嗰度嚇。前方咧我哋嘅單位嗰度咧係海逸灣，海逸灣嘅樓下咧係有個咧我哋嘅十里銀灘最大嘅肉菜市場嚇，銀富市場嚇，比較多嘢買嘅。OK， 嗱樓下嚟講咧就唔講咁多啦。如果有興趣大3房嘅話咧，嗱跟我上去望望先啦。好啦，一上到嚟我哋單位嘅裏面啦，嗱望翻先靚唔靚？呢個裝修同埋佢呢個搭配 O 唔 OK 嚇？業主咧重新真係又翻裝咗10幾萬嘅呢一個單位啦，全屋咧講真句嚇，立靚嘅129平方嘅呢一個3房2廳2個廁所位。嗱，咁我哋褪翻去咧就係呢個就係入門口嘅地方啦嚇。咁我哋呢一邊咧業主咧都係冇換咗門嘅，真係我覺得咧全屋都搞埋啦，門冇換嚇。可想而知佢嘅質素有幾好嚇，所以嗰啲業主連門都唔換嘅。後期我建議咧都換翻個密碼鎖會好啲咯嚇，就睇個人嘅需求啦嚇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嚟講咧，整體嘅佈局啦，同埋個空間感咧係比較好嘅，因為大橫廳嘅呢個設計嚇。咁相信咧之前都有望過呢個單位嘅，冇錯嚇。業主咧賣冇幾日咧，依家又忍唔住啦嚇，依家要誠心售啦嚇。誠心去買翻，又降咗2萬蚊嚇，56萬8一口價。嗱，我哋睇翻呢邊先嚇。咁業主咧全部都有翻裝過嘅，地磚有起過啦，廚房啦，同埋我哋好多嘢都改咗嘅。嗱，同大家慢慢講翻。嗱，入到嚟廚房係咪有啲唔同咧？我哋嗰啲櫃門啊，所有嘢佢都係有換晒㗎啦嚇，所以講咧佢呢一邊咧都會整潔啲嚇，比較現代化嘅呢個裝修嚟嘅，空間感其實係 OK 嘅嚇 ，L 型嘅呢個廚房嚟嘅。嗱，咁最有嘅話咧，我哋出到嚟咧有個生活露台嚇，佢都係封埋個窗㗎啦，你睇幾整潔嚇，幾 OK， 陳列得幾可以嚇。咁我哋呢邊咧有個洗衣台啦嚇，擺翻個洗衣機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擺啲雜物喺度嚇，就因為佢封咗窗之後咧，就唔怕嗰啲風吹日曬啊，同埋有雨淋嗰啲啦嚇。熱水器、燃氣錶全部都喺呢個地方嘅嚇。有個生活露台之後咧，咁講真啦，佢有啲嘢擺喺度咧，就唔會話擺住出面咁阻掟啦。嗱，咁再出翻嚟咧，就係我哋嘅飯廳位，一台6人凳嚇，質素都係唔錯嘅，搭色都係幾 OK 幾靚仔嘅嚇。包括咧佢嘅呢一個餐邊櫃啦，包括佢呢一個中間嘅倒台櫃、儲物櫃，哇！講真句，真係識跌晒啦嚇。咁佢呢一度咧，全屋嘅牆面咧都油咗藝術漆嘅，唔單單牆面油啦，我哋嘅牆頂部都係油好晒俾大家嘅嚇，睇大家有冇中意啦。嗱，咁再過到嚟呢一邊咧，就我哋嘅客廳位嚇。
大家都有見到啦，佢嘅搭配咧都係偏綠色嘅呢個調為主嘅嚇，整體嘅呢個都係比較養眼少少嘅，都係好新嚇，9成幾新淨嘅呢一個傢俬啦嚇，包括咧佢嘅呢啲儲物櫃啦嚇，都係比較唔錯嘅。咁佢呢一度咧就開間，我計翻嘅話咧2、3、4 3米1、2度啦，佢唔算話特別闊嚇，佢因為佢中間做咗個我哋嘅呢一個櫃啦，所以咧佢呢個空間感就會細翻少少嚇。我個人認為嘅，不過每個人嘅呢一個諗法唔同咯嚇，就唔去多評價佢啦。咁個燈啊換得都係比較靚，水晶吊燈哇 ，bling bling 閃閃發光。嗱，咁我再行出嚟嘅話咧就係露台啦。露台咧就半圓弧形嘅，咁佢呢一度咧總共有3個露台。我哋依家睇緊係第2個啱先個生活露台啦，依家係第2個，仲有第3個露台嘅。嗱，空間感講真佢係有嘅，坐翻到咧打翻張麻雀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樓層就唔算好高嚇，中低層嘅，望翻我哋嘅園區景嚇，都係比較舒適嘅嚇。咁我哋前方嚟講咧，都係樹木咧都冇我哋咁真係比我哋低啦，所以我哋望出去視覺感都係唔錯嘅。呢一邊咧仲有少少嘅山景係可以望到嘅嚇。嗱，大家都有望到啦。咁前方咧就俾大家去望翻嚇，前方嘅呢個地方咧，棚底呢度咧就係我哋嘅3期交通中心啦。啱先開頭咧，其實係有講到嘅嚇，所以講個成個景觀啊、採光啊都係唔錯。因為今日嚟講咧，天時就麻麻地嚇，所以講咧光線感咧就唔會話特別強嚇。東南坐向嘅嚇，東偏多少少嘅嚟。咁出面露台睇晒，咁我哋睇翻仲有3間房、2個廁所位嚇。咁佢呢一邊咧都係比較大嘅，所有嘅房又好啦、廁所又好啦，都係比較大型嘅。嗱，我哋嚟到第1間房嚇，第1間房嚟講咧，佢都係全部油咗牆嘅。嗱，咁我哋呢一度咧，佢係有啲唔同嘅地方，就係背景牆嚇，咁就油咗呢啲淺藍色嘅嚇。整埋呢啲點綴嚇，成間房嚟講咧，望過去咧又比較多元化、通透少少嘅。嗱，咁我哋呢一度咧仲有個露台嚇，第3個露台，哇，幾長幾靚嚇，係咪好舒服？大開嚟講咧，嗰啲風流感啊，真係對住樓咧好吹得好舒服嚇。嚟，我哋再望翻人哋嘅呢個私家花園仔啊！哇，呢個咧就係我哋萬田超市嘅樓頂啦嚇，好似一個花果山咁啊，植物園咁樣嚇，有蕉啦，喂，好多嘢啊！花花草草、葱薑線啊，有啲咧仲有埋我哋魚啊都有喎，哇！即係有個大缸啊，真係好舒服、零舍舒服嘅呢個單位嚟嘅嚇。所以講咧真係好靚仔。咁前方咧就我哋嘅3期嘅食肆啦，就喺度啦嚇。遠處咧仲有啲山景係可以望翻嘅。咁佢呢一度咧係有個凹位啦嚇，可以擺啲雜物各方面嘅啲嘢嘅。因為佢隔離呢個地方嘅話咧係有一個抽風機嚇，抽我哋隔離嗰個廁所位嚟嘅嗱。所以講咧，佢成個空間感係都係 OK 翻嘅。呢個露台啊，相當唔錯嘅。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嗱，封完窗之後咧，其實呢托門係可以拆咗佢嚇。我建議拆咗佢會好啲，因為中間唔係有條嘢擋住咧，會顯得空間冇咁大啊嚇。睇個人嘅需求啦。嗱，地磚啊，佢都換晒嘅嚇，俾大家望翻。佢依家嚟講呢啲都係木紋磚嚇，但係咧就比較現代化嗰啲嚇，都係唔係木紋磚，係即係木地板。成日講慣咗我哋嘅仿木紋磚，唔好意思嚇。嗱，咁過到嚟咧就我哋嘅第1個客廁位啦。客廁位呢度咧佢就冇乜點改嘅，改到喺邊度咧？就呢個死數盤改咗嚇。原先嗰啲咧係比較紅色少少嘅，而家現時咧就買翻個綠色少少。呢個業主比較偏，即係小清新，中意呢啲顏色嚇。咁呢度咧都有骨質分區嚇，好大角門啊，都係好靚仔嘅，空間感完全夠翻。呢度過去咧成米嘅呢一個米幾啊嘅呢個空間嚟嘅，米2、米3嘅空間嚟嘅，窗口都係有嘅。哇！打開之後好通風嚇，所以講都係唔錯翻嘅嗱。咁呢一個咧就佢嘅第1個客廁位啦。嚟到我哋第2間房，第2間房咧佢嘅空間感講真啦，冇我哋啱先嗰間房會大嘅，但係咧佢係利用翻我哋嘅飄台嚇。做咗榻米嚇，床墊咧我哋放過去嚟講咧，真係成個空間感咧就會覺得會大啲。咁我哋呢一邊活動空間就靚啦。咁佢呢一度咧係做咗一體成型嘅呢一個櫃嚇，做到滿牆嚇，好靚仔，好舒服嘅，俾大家望翻嚇。我覺得都係偏藍色調嘅，覺得都係比較靚仔嘅嚇。一滿牆櫃，哇！啲收納空間咧真係足到空間感好大嘅。
咁我哋呢一邊咧，牆身咧全部都係油好晒嚇。咁我哋嘅藝術室啦，包括冷氣機、燈，全部都係搞完㗎啦，拎包就可以入住翻嘅。嚟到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入過去之前咧，有個套廁啦嚇，俾大家去睇翻先嚇。嗱，套廁唔好睇個套廁細嚇，即係講真句啦，真係好多我哋維港灣嗰度啦，即係你兩房嗰啲兩個廁所嗰啲單位啦，邊有咁大㗎？係咪啊？咁佢呢一個咧，裡面咧就係相當我哋啱先客廁嗰個沖涼房咁大，哇！空間感，馬桶位同埋洗手盆嚇，咁佢呢一邊咧都係整翻嘅啦嚇，換咗我哋比較新淨嘅呢個洗手盆嚇，都係比較唔錯嘅，比較靚仔翻嘅。嚟，咁我哋睇翻我哋主人房嚇，咁佢呢度主人房咧就講真句嚇，就點講咧？同我哋第一間房嘅搭配差唔多幾多，但係裡面嘅呢啲傢俬咧就可能偏嗰啲中式少少嘅，因為 sofa 嚟講有啲暗沉嚇，咁可能每個人嘅中意嘢唔同啦，米半嘅床嚇，三邊落床嘅，咁佢呢個咧同第一間房嘅背景係一樣嘅嚇，都係呢啲藍色調為主嘅嚇，咁佢撞起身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多元化嘅嚇呢個搭配啦，燈啊所有嘢都係好齊全，全部都有翻嘅，有個櫃仔嘅嚇，咁我哋呢一邊咧，哇 OK 喎，可能睇下先嚇，開唔開到窗？開到，佢呢度做咗個網。咁我講真句啦嚇，現時如果冇咗呢個網之後咧，望咗個視覺會仲加好。依家有網喺度咧，就望過去，其實真係爭少少嚇，隱約可以望到海景嘅嚇，但係隱約咯嚇。佢呢個網冇咗之後咧，可能睇過去更加通透嚇。就睇大家後期需唔需要，唔需要嘅話，我建議係可以拆咗佢嚇，因為依家現時嘅呢一個大陸啦呢邊嘅犯罪率啊，即係你爆格啊，你同埋咧盜竊啊，其實係比較少㗎啦，啲安全性咧喺大陸都係比較高嘅，所以咧大家就放心去整翻嚇，我覺得係可以拆到佢嘅。咁如果大家唔放心嘅話咧，就唔使喐佢都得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又睇晒啦嚇，129平方嘅嚇，依家現時售價一口價啦，568000蚊嚇。睇埋呢個單位之後咧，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先嚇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哋講翻優點啦。優點嚟講咧，第一個銀碼嚇係夠低嘅嚇，50幾萬。仲咧第二個咧就包埋我哋嘅所有家私家電同埋裝修嚇，係好靚仔嘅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呢間房嚟講咧係一個東西對流嘅呢個單位嚇，所以咧佢嘅呢個通風性係好好嘅，採光又足喎。第四個嚇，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啦，愛琴海係近翻我哋嘅商業街中心位嚇，落樓有車坐，落樓有嘢食，落嘢有餸買嚇，交通生活非常之便利啦，所以咧4個優點靚晒嚇。OK， 嗱咁講翻我哋嘅缺點先嘅，咁缺點咧我講翻就得翻一個嘅啫嚇，樓層就唔算好高嘅，景嚟講咧就麻麻地。所以講就睇呢一個咯嚇，咁其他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冇乜太大問題嘅，就睇各人嘅呢一個睇家私嘅需求，睇戶型嘅需求，睇房大房細嘅需求啦。咁如果中咗嘅嚟講咧，呢個單位都係值得嘅。咁我哋同樣嘅戶型都係有喺賣緊嘅話咧，都係要52-53萬，所以咧你多翻幾萬蚊有呢啲裝修，我覺得都係算得比較值少少嘅嚇。因人而異啦 ，OK， 其他嚟講就唔多講啦。咁如果有中意嘅話咧，上方可以 call 柯文仔啦嚇，我會帶大家嚟現場實際睇翻層樓對比翻嘅。OK， 今日嚟講分享愛琴海嘅呢一個3房2廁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，拜拜！訂閱柯文仔買樓唔輸底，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，多謝大家收睇。